阿水，佢唔係芭比，佢唔係阿叔，佢亦唔係笨笨。芭比係女仔，阿叔係女仔，笨笨亦係女仔，但係佢唔係女仔，但係佢識芭比。佢係唔係 Ken？Ken 識芭比。Ken 係男仔，但係佢唔係男仔。佢唔係男仔，佢亦唔係女仔。佢係乜？佢係一塊披薩。佢係 Pam， 我係 Pam。披薩講披薩話。Pam 係一塊披薩，所以 Pam 識講披薩話。我係披薩，我識講披薩話。我同披薩講披薩話。我係披薩，唔係喵，但係我識講喵話。我同喵講喵話。我要好個喵朋友。Sonia 係一隻喵。Pam 同 Sonia 係唔係朋友？ Sonia 食披薩，所以 Pam 同 Sonia 唔係朋友。Tacos 都係喵。Tacos 同 Sonia 一樣，好鍾意食披薩，所以 Pam 同 Tacos 唔係朋友。Karen 都係喵。Pam 同 Karen 係唔係朋友？ Karen 唔食披薩，所以 Pam 同 Karen 係好朋友。Karen 係一隻喵，所以 Karen 講喵話。Pam 同 Karen 講喵話。Karen 同 Pam 講喵話。Karen 同我講，佢隨時自響 Washington DC。Karen 講，佢鍾意 Washington DC。Karen 講 Rosa 好好。Karen 講 Rosa 個女亦好好。Karen 講，我鍾意同 Rosa 一齊住。Karen 講，我亦鍾意同 Rosa 個女一齊住。Karen 好開心， Pam 亦好開心。聽日我想去 Washington DC。我志響美國，但係其實我唔響美國。其實我響意大利。意大利人講意大利文，我冇意大利人朋友。但係響意大利，我有好個披薩朋友。我識唔識講意大利文？我唔識講意大利文。意大利嘅披薩唔識講意大利文。意大利嘅披薩同美國嘅披薩一樣，講披薩話。意大利嘅披薩同我講披薩話，所以我唔識講意大利文。今日係5月31號，其實我響意大利。我識芭比，我同芭比係好朋友。芭比係美國人，都係惠山人。惠山人講惠山話，美國人講英文，所以芭比識講英文同惠山話。
我都識講英文同回山話，但係我唔同爸比講英文，我同爸比講回山話。我鍾意同爸比講回山話。爸比講，佢其實唔響美國，佢其實響加拿大。爸比講，佢有一個男朋友，佢嘅男朋友係 Ken 係加拿大人 ，Ken 住響加拿大。其實爸比同 Ken 響加拿大。爸比同 Pam 講，佢其實唔開心。爸比，點解你唔開心？爸比講 ，Ken 係加拿大人，但係 Ken 其實識果凍。爸比講，我係回山人，但係我唔識果凍。爸比講，我好唔開心。Pam 同爸比講，回山人講回山話，但係唔係個回山人識講回山話。Pam 同爸比講，好我 ABC 唔識講回山話。Pam 同爸比講，你係 ABC，但係你識講回山話。Pam 同爸比講，你要好我回山朋友。Pam 同爸比講，你好好，你好叻。Pam 同爸比講，你唔好唔開心。Pam 同爸比講，其實我去加拿大。Pam 同爸比講，你鍾意飲奶茶。Pam 同爸比講，我聽你飲奶茶，你唔好唔開心。爸比同 Pam 講 ，Pam 我點你。爸比同 Pam 講 ，Pam 你係我嘅好朋友。爸比同 Pam 講 ，Pam 我好鍾意你。但係 Ken 唔識 Pam。Ken 估 Pam 係男隊。Ken 估爸比同男隊講，我好鍾意你。Ken 其實唔開心。爸比其實好開心。